嗱，一位嚟自清遠嘅霞姐係老夫子嘅鐵粉嚟嘅，我嗰陣時咧係幾廿個粉絲，100幾廿個嘅，一直關注到依家幾萬個粉絲都喺度嘅。佢一直都話想買手鐲嘅，終於又儲夠錢啦。佢又睇啱咗呢隻冰飄花嘅翡翠手鐲嘅，佢話當係支持下老夫子嘅，咁就多謝晒啦，真係多謝晒。嗱，呢批料咧，老夫子前幾日已經切咗出嚟嘅，一共有5隻嘅，條條都係緊張嘅。嗱，剩翻嗰4條咧照舊攞啲街坊嘅。嗱，我哋一齊嚟睇下呢手飄花嘅手鐲咧，佢通透如湖水，光澤柔和，已經係冰種嗰種級別嘅啦，嗱，種老肉細，嗱，仲帶啲靈動嘅飄花，嗱，無非可能大家未必睇得明嘅，我即刻喺條成品同大家分享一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，你睇啲花色幾靈動啊！你聽啲聲，啲種夠晒腦噶啦，成條手鐲嘅所有嘅沙已經過晒噶啦，我哋而家只需要過埋張砂紙就可以拋光啦。你睇啲花色，尤其是係淡啲嗰啲花色，特別靈動嘅，係啦，好似識走動緊嘅，啊，即刻攞去拋光。嗱，一到拋光咧，佢好快啊，因為啲種夠老啊嘛，食真嘅。佢拋光嗰陣時咧，啲亮光又比較容易失啲嘅，搞掂。嗱，依家個外圈就已經全部拋好晒噶啦。嗱，我哋只需要將內圈嗰啲光緊全部拋出嚟就 OK 嘅啦。真係幾殘眼嘅啫，內外達到一致。呢啲花色真係好迷人嘅，就嚟整多次，搞掂。嗱，我哋攞過去嗰邊睇下效果係點樣嘅。嗱，依家條成品就已經出咗嚟啦。哇，我哋一齊睇下，真係好靚麗啊！嗱，成條手鐲咧，佢係俾人有一種好似係身似大自然嗰種感覺嘅。嗱，飄着靈動嘅蘭花，就好似一幅天然嘅水墨畫咁樣嘅。嗱，冰印嘅水頭，戴上手即刻就顯優雅大方嘅。嗱，透着成熟同埋穩重嘅。嗱，依家同大家出去睇下自然光，其實講真實。嗱，我哋出去睇下自然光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，你睇，佢喺自然光下，啲花色係完完全全一啲都唔失色嘅。你睇，成條手鐲，嗱，達到9個口度都仲有緊透手嘅。兼且嗰啲種真係夠晒硬嘅呢隻，所以呢隻飄花係好靈動，夠晒種嘅。嗱，自然光我哋已經睇完啦。嗱，我哋再嚟聽個響。嗱，聽呢啲聲就知啲種真有幾老噶啦。嗱，好似呢種更靚嘅冰飄花翡翠手鐲咧，係老夫子工場呢度做好多嘅。即係如果大家睇啱中意嘅話咧，同老夫子單花一聲，我嚟同你哋安排。